Hello，我又係 Anna Poon 啊，咁又試翻次翻嚟咧，就繼續同大家講。咁啊，正話講到咧，我哋啲美國人啦，work hard and play hard，呢個係真嘅。我嚟到之後咧，先發覺咧，即係美國人係好識去享受嘅，可以講得話，好識享受嘅。咁你咁辛苦做，點解唔享受啫？睇翻咧，如果你話啲亞洲人啦，特別係最先嚟美國嘅中國人咧，應該係南邊嘅中國人啊。譬如好似廣州啊、廣州沿海啊、廣東沿海唔係廣州，廣東沿海嘅好多嘅華人咧，就係離開呢個中國，就出去外國揾食嘅。而喺再即係中部啲嘅，即係譬如好似上海啊、福建嗰啲咧，就會去咗台灣啊。因為呢個國民黨啦、蔣介石咁啊去咗台灣，於是乎好多嗰啲人咧，亦都跟住去台灣。呢個咧叫裙帶關係。呢個裙帶關係咧就唔係至於中國人會係嘅，其他種族都一樣嘅。我話你聽，咁係咪中國人咧先至會有呢個家庭觀念啊 ？No。其實所有人咧，唔同種族都有家庭觀念，不過家庭觀念嘅唔同嘅啫，即係等於你食我哋食米，即係你嗰個地方種到米多啲，咁咪食米咯。啲米又有糕點啊，咁跟住麵即係麥啊，就會整好多麵啊、蛋糕啊諸如此類啲咁嘢。外國都有嘅，不過種做嘅方法唔同啊。咁講翻咧就係呢個美國人咧，我哋工作頭先講話嗰個薪水問題，嗱講俾你聽，你都唔信啊！我哋美國人咧嗰個時薪，其實你上網可以查得到，不過至於你哋上唔上到我哋嗰啲網咧，我就唔知啦。我係後尾先發覺咧，原來有好多網路咧喺外國係上唔到嘅。譬如我去到南美洲啦，南美洲比較開放啲。南美洲開放啲，好多網路都上到，咁即係好多美國嘅網路都上到，但係人哋有啲公司嘅網路啊，或者政府嘅網路，佢唔需要俾你知嘅時間，佢咪唔去到咁遠咯，或者你哋個國家唔俾，即係你哋住嘅地方唔俾你去到我哋啲國，即係佢 block 咗你 search 唔到過嚟啊！即係好似我有啲朋友咧，佢想買啲嘢。佢想買嘢，咁佢買唔到，因為佢上唔到嗰個網，人哋冇，佢哋個生意佢都唔需要去到你嗰度，所以佢咪上唔到個網咯。但係佢係聽到有啲咁嘅嘢，於是好多時佢就會話：喂 Anna，你可唔可以同我買啊？買咗寄翻嚟俾我啊！咁我就唔介意噶。我好多時我都幫好多朋友做呢啲咁嘅，即係我哋舉手之勞啊。咁但係我都好為我啲朋友着想嘅，即係計好晒啲數啊咁樣。咁同埋即係我要保證一樣嘢咧，做每一樣嘢都係合法嘅。因為如果做嘢唔合法咧，嗰個手尾係好長嘅嚇。所以做每一樣嘢咧，我都係合法嘅。咁啊講翻就人工嗰方面啦，我而家就係北卡嚇，我而家喺北卡。咁北卡咧就屬於東邊嘅中部，即係中南部啦。咁亦都我哋好多時會叫South， 我哋叫Southern 啊咁樣 ，Southern State 即係喺南部啊咁樣。就我睇到咧就我哋有分嘅，我哋嘅最低工資係7.2毫半，應該係7.2毫半一個鐘。OK， 不過話俾你知，以7.2毫半咧，你請唔到人嘅，一定請唔到人。咁而咧。如果你個工作，即係你個工種啊，我哋話你個 job 咧係可以收 tips 嘅話咧，你有 tips 即係有小費嘅咧，咁個老闆咧可以最低俾到咧就係2.1毫4一個鐘，2.1毫4，你做唔做啊？你梗唔做啦，戇居2.1毫4 tips 都唔夠啦，我哋，因為我哋咁嗰啲人咧就真係靠 tips 搵食嘅。我話俾大家知，我最近咧做一啲工咧，就係喺啲酒樓嗰度咧。喺啲即係，其實我都兩三年前開始嘅啦，就去啲 restaurant 嗰度做，因為嗰陣時 covid 啊嘛 ，covid 嘅時間，咁啊公司冇航班俾我飛，而咧我亦都睇到咧嗰個即係有個機會咧，即係我要提早退休啊咁樣，否則嘅話咧，即係有好多事發生，咁我唔想
去到最壞嘅時間先至有事發生，咁 too late 啦。因為我係一個慣咗由細到大咧，即係父母都教未雨綢繆啊，都未人落雨咧，我就已經揾定嘢遮，遮定個頭啊嗰啲咁。甚至乎咧，學住我哋啲廣東人話，好天咧就攞埋落雨柴啊，跟住即係準備好晒啊嗰啲咁樣樣。咁我就當時咧亦都喺啲即係餐廳嗰度做過嘢，咁啊發覺咧原來做餐廳揾貼士好，即係如果你做到啲餐廳有水準嘅餐廳，你嘅收入真係好高㗎喎。係啊，你一日可以揾幾百蚊美金啊，淨係收貼士。不過我想話俾大家知，嗰個工作係唔容易嘅，即係做嗰啲喺香港叫樓面啊，即係所謂樓面咧係一啲都唔容易嘅。仲有，如果你用香港嘅樓面態度嚟喺美國揾錢咧，我肯定話俾你知，你一定黑米嘅嚇，一定係黑米嘅話你知。你呢度美國咧就係你越令到個客開心咧，佢咪俾錢你使咯。佢俾錢你有乜所謂啫？係嘛？好似我即係出去做嘢咁，即係做啲你 serve 一張台啦，佢開心嘅時間，佢真係抌50-60蚊貼士落去唔出奇嘅。但係佢唔開心嘅時間，佢咪抌幾蚊落去啦。嗱，最孤鬼寒嘅咧就係華人啊，啲亞洲即係華人啊。咁亦都咧，你會話另外咧就係歐洲人啊。歐洲人咧出去食嘢咧又係唔捨得俾貼士。點解咧？因為喺歐洲嗰方面咧，就好似以前香港有呢個所謂加一服務費咁樣。咁佢嚟到美國，佢唔知道呢度冇加一服務費呢一樣嘢噶嘛。咁亦都唔知道咧，原來啲 waiter 啊 waitress 啊嗰啲，佢哋叫企台啊，啲廣東人叫企台咧。咁咧就係真係靠每日嗰啲收嘅小費嚟到揾，即係生活費嚟嘅。咁大家唔知有冇留意，香港應該仲有間文華酒店嘅嗬？香港有啊，中環啊有間文華酒店，就係當年邊個Leslie 啦，Leslie 喺嗰度跳落嚟喺嗰度自殺嗰間文華酒店。你知唔知門口啊嗰個 bell boy， 我哋叫 bell boy 啦，開門嗰班阿星啊，我哋叫阿星啊。佢嗰個位啊，佢唔會俾外人做噶，佢係傳翻俾自己啲人做噶。佢翻到去佢嘅祖家咧，佢好似皇帝咁嘅，佢有錢多，即係佢啲錢多到。所以你哋唔好睇小開門呢一樣嘢啊！哇，個個入嚟俾幾蚊，你幾蚊你嗰度收埋就好多蚊噶啦。我同大家講，咁你唔好睇小人哋啲工作吓，你唔好以為咧啲工作咧就係好即係好低下嘅。咁呢個世界就唔係講低下嘅。如果你又講到當年咧，即係上幾代啊，上一代啊嗰啲咧，就會話嗰啲上海人咧，特別咧佢係笑貧不笑娼嘅。佢哋你窮咧，佢睇你唔起啊！你出去即係做乜嘢揾食啦？講即係香港人好興嘅，一見到女人咧，唔係佢個種類咧，佢就叫人雞噶啦。咁啊，就算做雞咧，佢都冇乜所謂嘅。都係揾食啫嘛，係咪先啊？吓，咁你可以唔好，你唔好俾生意去做咯。你啲麻甩佬咪唔好去混，唔好俾生意佢做咯。咁喺美國咧，其實咧就好多即係專業人士咧，嗱好得意嘅，佢哋專業人士咧係計幾多個鐘嘅，佢哋都計幾多個鐘。佢哋有個守則嘅，有個守則嘅。譬如你做邊一個行業咧，你可以收幾多錢一個鐘啊？咁就同香港即係收費咧係有啲唔同嘅。咁我最近先發現咧，竟然間有人話俾我知做雜工都有，香港咧做雜工都1000蚊一日嘅喎。哇！我話咁好揾啊！我話我哋喺呢度咧一個半專業人士咧都揾唔到，未必揾到150蚊一日嘅嚇。一個半專業人士咧一日都未必揾到150蚊嘅。咁但係香港做雜工喎，做雜工即係唔使點學。根本唔需要學問嘅，都揾1000蚊一日啊！哇，真係好煩。所以我同大家講，千祈唔好移民啊！你哋係千祈唔好移民啊！移民嚟呢度好慘噶，我同你講係2蚊1毫4一個鐘嘅，2蚊1毫4一個鐘嘅咋。咁啊點樣都好啦，即係其實每一個地方咧，嗰度揾錢嗰度使嘅啫。
咁我哋美國人咧，即係揾錢唔多啊！我初嚟美國嘅時間先發覺，哇，一個月先揾個千零蚊啊，1000零蚊美金啊，係講20幾年前啊，真係好奀嘅。咁啊有一個大陸女人啦，即係因為喺上海嚟嘅上海太太，上海阿毛啦，咁佢嗰陣時都成60、70歲嘅嗰陣時，佢同我講，佢話 Anna 你可唔可以同我介紹份工啊？咁我話咁啊，我試下幫你問下啦。我3000蚊一個月就夠噶啦嘛。佢話3000蚊美金啊。咁我想話，我話咁你想做咩？搵3000蚊個月啊？是但啦，乜嘢工都得噶，3000蚊就得噶啦咁。我話我哋本地人啊，都搵唔到。即係都揾千零蚊嘅啦，嚟到美國英文都唔識，揾3000蚊，哇，好誇張啫咁。不過結果咧，佢仲係咪喺美國咧？我唔知道。不過佢好叻，佢半年到咧，佢已經嗰啲咕嚕咕嚕講英文，好似話走咗去幫人做啲住家工。邊啲人請佢咧？就係嗰啲華人啦。啲華人咧，大家都知道啦，呢度好多啲華人好有錢噶嘛，台灣人啊、華人啊、日本人啊，喺羅省嗰邊咧，特別係羅省，即係羅省啊，即係啲岸邊嗰啲地方啦，三藩市啊、西雅圖啊嗰啲地方咧，好多啲中國人。咁我就住唔慣嗰啲地方，因為嗰啲地方要晒命嘅，嗰度啲人個個即係要演嘢嘅。咁我係一個好鬼死普通嘅女人，咁又好即係都好融入呢個社會嘅。咁我都係習慣翻呢度啲生活啊咁樣啦。咁我聽到佢講，哇，真係好誇張。咁但係我仲係咪加州人咧？我同大家講，我都好即係我都當我自己一個加州人，因為我好中意加州嗰啲太陽，即係陽光啊，同埋我好中意佢咁啲節奏，佢節奏好快。咁我而家住嘅北卡咧就比較 lay back 啊，好 lay back 嘅。咁你話搵到食咧？你要做嘢梗搵到食啦。我初嚟嘅時間，我想同大家講啊，呢度咧係好多即係好多工廠喺度嘅吓，好多工廠嘅，好多啲即係。啲人咧非法勞工嚟到呢度咧，佢哋係好容易揾到工廠嘅。你唔識揸車咧，有人車你去嘅。啲工廠喺呢度嘅。咁你話本地人做唔做咧？有本地人都好多人做噶，唔係冇噶。你哋唔好成日當得啲美國人好懶先得噶。你試下，如果嗰個人工咁低唔做咧，佢就要加人工啦。正話講過啦，我哋北卡嗰個最低工資係7蚊2毫半。我話俾你知，你唔使知請到人嘅。唔使旨意請到人嘅，咁我就算我出去出邊做嘢咧，啲華人老闆咧而家都出到成20-30蚊一個鐘嘅吓，你做半日咧都做一日咧都有，即係做一更，我哋全更咧都有，即係差唔多好似係最低工資都130蚊嘅，130蚊咁仲有時啲老闆都會即係啲大方啲嘅老闆咧都會俾啲 tips 你啊咁樣啦。咁而咧，我亦都因為而家係一個新政策啦，咁所以咧變咗好多啲非法勞工咧，所謂非法勞工冇身份嗰啲人咧，而家啲老闆唔敢請佢哋，甚至乎咧佢自己都唔敢出嚟做嘢，因為點解佢驚住咧？俾 ICE 嗰個叫做 Immigration Custom 依係度咩 Custom and Excise 啊？咁點都好啦，嗰個 ICE 咧，咁如果俾佢捉到嘅話咧，今次咧。走咗係翻唔到嚟嘅，以後都入唔到境嘅。咁所以同即係以前阿拜登嘅時間咧有少少唔同啦。咁你問我係咪好反對咧？你話以前都有嘅，唔係而家嘅。如果大家睇下所有個總統出嚟參選，佢哋都會話：如果你係非法移民，我哋一定要戒走。由 Hillary Clinton 本身自己。奧巴馬、Bush， 甚至乎當然而家嘅 Donald Trump 啦，佢哋都係咁樣講。你揾翻嗰啲錄音帶、錄音嘅，只不過係以前嗰啲係吹水，講完之後就當冇講，即係佢講咗之後嗰啲嘢根本就冇做。咁啊，甚至乎大開中門咁湧入嚟。如果係咁嘅時間呢，大家睇下香港嘅環境，你哋香港都接受唔到啦。點解要我哋美國人接受咧？係咪啊？所以咧喺度咧，即係我要同大家分析下，唔好你自己
唔係呢度，你唔係身同感受嘅時間，好似狗吠咁。特別我而家喺 Facebook 上邊喺 YouTube 上面睇到啲咩 YouTuber 咧，係咁鬧我哋嘅美國總統。你睇下你夠唔夠膽鬧啊李家超？你哋夠唔夠膽鬧啊習近平？如果你夠膽鬧嘅咧，我接受你。OK， 咁啊，暫時咧又要同各位講一聲，我哋要休息一陣啦，翻轉頭再繼續講。